即係有10多年咧都冇呢個回鄉證，我哋好希望能夠咧係盡快得到回鄉證。手咯佢。一批雞籠到中環地大抗議要求政府協助解決勞工存積嘅問題，有啲同衞生局官員袋鼠嚟㗎，袋鼠啊！你係咪錄影啊？佢係答應咧，就而家揾啲批發零售咧，打咁樣幫啲大雞出咗，係啊，就係送翻條尾係條尾就喺度，農場嘅雞咧就抽驗啦，咁咧就唔好話要幾多就抽幾多啦，就可能抽成一批大雞或者所有農場嘅大雞都唔買佢先，到有商販要即係批發商啊或者零售商幫佢攞嘅時候咧，佢嗱嗱聲咧就可以出得去嘅。咁呢個就係理想嘅辦法。當然呢都要經過批發。好攰，好攰。